今日呢部電磁爐啊，用下，自己會跳。講拆咗出嚟，睇其他環節都好正常。除咗有少少漏油之外，都冇咩大故障。呢邊呢個部分係第二部分，睇佢，哎呀，嗰度俾老鼠咬斷咗，有一點點危險。哇！呢個位置都係老鼠都幾係嘢嘅喎。嗰條應該係鱗線，咬實破晒皮，一個唔小心都兩晒嘢。其他地方都唔似有啲咩大故障。呢度咬咗少少，但係總體上都係好嘅。煲出嚟大滾好靚。上講就冇乜問題，但係老細就話炒咗下炒唔到，佢詳細檢查睇就咩地方有問題先。除咗俾老鼠咬傷咗之外，都冇乜其他地方問題。佢都有舊少少。好，睇住咁多先，暫時都揾唔到啲咩重大嘅問題。維修先用電磁爐，再揾電器維修。